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生炒素糯米飯。嗱，我呢度呢就有100 gram 嘅糯米，咁已經浸足成日啦，24小時。咁我今次浸咁耐係有原因㗎，我就想試一試，因為我一向都係咧，譬如浸六七個鐘，跟住呢就慢火煎。咁但係如果我浸足一日24個鐘，其實啲米呢已經好飽和㗎啦。咁我嘗試下呢，我就會用個中火去煎。咁應該呢就唔需要用慢火。我哋平時用慢火係希望佢勻循啦，即係唔希望話外邊熟入邊未熟。咁但係如果浸得咁透，咁啊點呢？嗱，我一陣間就會試啦。咁我呢就用3/4杯嘅清水嚟到浸，我嘅一杯係250ml。咁呢就落咗半茶匙嘅雜菜粉，嗰個 vegetable broth mix 雜菜湯粉呢，就同埋1隻冬菇一齊浸。嗱，咁個冬菇呢，我一陣間就會拎去切粒㗎啦。咁我而家第一樣嘢呢，就係熱咗個鑊先啦。咁一邊熱鑊呢，我就另外呢，我用大火去熱咗個鑊先。咁個冬菇呢，因為呢同嗰個米一齊浸啦，咁所以個米呢都應該有呢個冬菇嘅香味喺度㗎啦。呢度輕輕地咯喎，咁我落1湯匙油倒落去啦，然後我就避咗啲米水出嚟啦。一陣間就攞嚟煮翻呢個糯米飯嘅啲水。我睇下個油溫夠未啦，熱咯喎個鑊熱呢，我就轉去中火，然後呢，將呢批米倒落去啦。嗱，咁佢呢仲有啲水嘅，我就係想佢濕濕地嘅時候倒落去啦。嗱，將佢鋪開。嗱，就將嗰啲冬菇嗰啲雜菜粒呢倒埋落去一齊煎啦。嗱，咁仲有水氣呢，就由佢煎下啦。跟住呢，我就加水咯喎，加翻嗰啲浸米水落去，加少少。嗱，你平時啲米浸得6至8個鐘呢，我哋一定要細火，因為唔希望呢話個面熟呢，入邊唔熟。咁但係我呢個浸到透呢，浸咗24個鐘頭嘅，足1日。咁佢變咗啲米呢，就受晒水㗎啦。應該啲水呢，就滲到入個米嗰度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可以用中火嚟到煎。咁當然啦，我仍然要試味去決定嘅，一陣間。嗱，咁佢如果乾身啦，我哋就再加水。嗱，我哋生炒呢就中意佢有粒粒嘅口感嘅，咁所以水呢就要慢慢落，千祈唔好話好似煮到啲飯淋晒咁呢，就失咗生炒嗰個意思㗎啦。夠啦，啱，好有口感。嗱，即係話呢，我煮咗呢，我用我呢個方法呢，中火煮咗6分鐘到已經得啦。跟住我哋要落調味，所以落水呢，千祈唔好一次過落太多嚇。咁當然每個人嘅口感唔同，如果你想淋啲，咪落多少少水咯。嗱，加1湯匙豉油，
茶匙糖，或者少啲咧2/3茶匙到啦，未滿啦。因為唔係好多飯呢度，咁我哋兜勻佢啦。嗱，我哋兜勻咗啲豉油之後呢，啲生抽調味啊、糖之後呢，就做起呢一個生炒糯米飯噶咯喎。嗱，聲明啲呢就係1人份量嘅啫，1碗到啦。咁大家睇下啦，啲飯係咪一粒粒好分明？食落去又有口感，呢個呢就生炒素糯米飯已經做完啦。咁大家如果有時間嘅，你可以學我咁，將啲米浸耐啲，將糯米浸夠24個鐘，咁呢6-7分鐘呢就已經做起，然後用中火炒就得㗎啦。但係米一定要浸得夠耐嚇。好啦，做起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大家不妨